今日我去咗細佬屋企，佢喺度做緊一個慢煮紅酒牛腩。我將過程錄咗落嚟。我哋需要用到嘅材料係啲啲。熱水洗一洗佢，印乾水分。熱鑊落牛油。將佢個面煎香佢，落啲海鹽、胡椒粉、打側佢，將側邊都煎一煎風，幾邊都煎風佢。用匙羹將啲牛油淋上去肉面上邊，可以令到啲肉煎香得更加均勻。咁上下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出嚟啦。將蒜蓉平均咁樣鋪喺肉上邊，跟住茄膏、甜一、百里香。將調味料輕輕咁按摩咁按入去啲肉裏邊，同個牛腩 massage 按摩。將嚿牛腩放入真空袋裏邊，唔使咁。Pasilla 幾條歐芹，啲係整粒嘅黑胡椒粒，香葉、茄片。紅酒，真空袋裏邊注入紅酒，紅酒唔好放太多，太多就會封唔到㗎啦。最後我哋將袋再放入另外一個袋裏邊，將個袋折兩下，呢個加落另一個袋度，跟住擺入密封。抽咗真空之後就係咁個樣㗎啦。大煲裏邊裝滿水，今次會用呢個慢煮棒，將個慢煮棒固定喺個煲邊，將啲水加到去對煲嗰度。揾啲重嘢擲翻啲牛肉上落去，唔記得撳掣添。62度慢煮12個半鐘，咁就可以唔使理佢㗎啦。12個鐘頭後翻轉頭睇佢啦。將啲包裝拆咗去。
將啲牛腩排咗喺個煲裏邊，倒入大概100毫升嘅牛高湯，冚埋蓋去，用中高火將佢煮滾。煮咗幾耐啊？呢度煮熱就得啦。嚇？煮熱佢得㗎啦。煮熱佢就得㗎啦。呢啲係梳士。將醃牛腩嘅醬汁過篩，大火將佢煮滾。記得試下味，加入大概3個茶匙嘅糖，將佢攪勻。呢個係倒入適量嘅巴奴米黑醋，呢度大概係50個毫升啦。跟住我哋用啲粟米粉水埋個芡啦。咁嘅狀態咁就可以㗎啦。個鑊裏邊放啲牛油，將啲牛油平均咁啷平喺個鑊上邊。如果覺得個鑊太熱咧，記得將佢拎一拎開啊。放入喜歡嘅配菜，略為炒一炒佢，適量嘅鹽同埋黑胡椒，將牛腩切到鍾意嘅厚度啦。個煎鑊放入牛油，將牛油平均咁鋪喺個鑊上邊，將切好嘅牛腩平均咁鋪喺鑊上邊，將兩邊都煎香同埋煎熱。將牛油淋喺肉上邊，咁樣可以令到啲肉受熱更加均勻。洋葱連皮1個，我哋將佢切件。蒜蓉2湯匙，番茄1個都係切件。個煲裏邊放1湯匙嘅油，千祈唔好太過熱啊！將所有材料都倒入去，將佢略為炒下，落大概7至8個茶匙嘅糖。記得如果太熱，要離一離火。而家佢俾佢溶咗少少啦，你見到佢佢就即係食晒，佢就變咗好似我哋叫做卡拉比聲啊，即係變咗糖咁樣。再整翻熱少少。再整翻熱少少。學面，將波特酒倒到大部分嘅材料都可以浸到一半。太熱嘅時候，記得要離一離火啊！
用大火將佢煮到剩翻一半，煮到佢得一半，剩翻一半。哦，得佢滾，滾到佢剩翻一半左右。剩翻一半。顏色太淺，可以加入巴薩米克草，2個 teaspoon mozzarella，或者顏色夠就得㗎啦。呢隻係牛精，加入大概60毫升嘅牛高湯，而家啲味啱啦。格西將佢隔咗啲渣去，咁呢個就係個 sauce 啦。個醬汁完成㗎啦。牛腩排上碟，配上配菜，淋上醬汁。